好報熱線 ，Icy Nico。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好報熱線啊！貫徹傳統啦，我哋聖誕節期間呢係唔會做恐怖熱線，亦都唔會講鬼嘅。咁所以呢，我嘅聲線呢今日呢都拉高8度啊！係啊，我哋一連2個星期呢都將會係好報熱線嚟嘅。咁首先今日我要介紹我哋嘅嘉賓啦，就係聖誕老人洪師傅。喂 ，Hello， 各位好。係啦，洪師傅今日我會做翻佢自己，因為洪師傅平時帶好多歡樂俾我哋嘅。今日佢亦都好唔吝嗇咁樣呢，除咗帶歡樂之外呢，仲帶一份禮物俾我哋嘅。咁就係我哋另外一位嘉賓，就係我哋嘅心理學家史提反先生啦。係啊，大家好。係啦，咁我哋今日咧主要係想講下一啲關於聖誕嘅嘢啦，一如以往都係講啲聖誕嘅嘢噶。係啦，咁我係咯，問下你哋啦，聖誕節大家會諗起啲咩咧？聖誕老人、聖誕洪師傅、聖誕樹啦。我諗起聖誕禮物咋，我最中意拆禮物，因為仲有鹿啦，嗰隻鹿啦，仲有聖誕蛋糕啦，火雞。係啦，我成日食同埋聖誕物係啊，係啦，即係有小朋友擺唔係收禮物嗰個聖誕歌啊，係喎，今日有機會都點多啲聖誕歌俾大家聽啊，預祝住呢個聖誕先。好，咁我哋嚟啦。咁我頭先第一個講就係聖誕老人啦。咦，嗱，講啲小知識先。咁可能有啲朋友都會聽過噶啦。咁其實原來咧，我想問下 IQ 題，聖誕老人係咩色噶？紅色。係啦，咁我諗你問，件烤件衫紅色就係嘛？係啦，即係個聖誕老人嗰件嗰個 icon 係紅色噶嘛，同埋鬍鬚係啦，總之係紅色嘅衫啦。聖誕帽噶，有聖誕老人有頂聖誕帽噶。如果唔係邊個戴啲聖誕帽出嚟？其實有啲似財神嘅，都係咁樣紅色。白鬚轉黑鬚OK，呢個我哋一陣間可以講。嗱，咁聖誕老人咧，你問10個有50個小朋友咧，都同你講係紅色嘅嗰件衫。咁但係原來咧，最初聖誕老人咧，原來係唔係紅色嘅。咁相傳咧，聖誕老人係綠色衫嘅。咁總之咧就唔係紅色嚟噶啦，我唔好記得係咪真係綠色啦。咁因為咧原來係當年啦，咁聖誕老人好明顯係一個形象嚟嘅啫。咁當然你某一個牌子嘅飲品啱啱推出嘅時候咧，咁當然係一個好大大家都會日常飲到嘅牌子啦。推出嘅時候咧，佢哋就利用呢個聖誕節啦，就出咗一個鋪天蓋地嘅宣傳。咁因為嗰個牌子本身佢嗰個標誌顏色就係紅色，咁所以佢就將嗰個聖誕老人咧就變咗做紅色啦。咁因為每一年咁樣鋪天蓋地宣傳之後咧，大家眼裏邊嘅聖誕老人咧就變咗做紅色啦。咦，你咁樣講起綠色咧，其實係咪聖誕老人側邊有啲精靈幫佢哋做嘢派禮物啊、包禮物嗰啲咁樣噶嘛？好似小人咁樣噶嘛？係啦，都係綠色噶嘛？會唔會係因為其實係 friend 嚟嘅可能？係咯，全部都係制服嚟嘅嗰套本身，係有機會係咁嘅。咁我想問下，其實阿史提反啦，你覺得而家幾多人仲相信有聖誕老人嘅咧？都幾多噶，大家不如我講少少啦。大家可能唔認得我，其實我19幾年啦，好多年前嚟過呢度啦嚇。咁同埋我以前就叫 Stephen 嘅，咁啊潘生嗰時成日叫我 Stephen 咁樣。但我唔係另一個啊，我係其中一個嚇。咁我講翻啦，都幾多人信嘅我諗嚇。有10個有。會唔會係淨係小朋友嘅？都唔係，我諗啊，我都信咯，我都希望有添嚇。嗱，有冇人見過？冇啊，真係冇。但係好似話我聽翻嚟話，聖誕老人本來係一個真正嘅人嚟噶嘛。係呢個係咁啊，有冇補充啊？我冇啊。咁我就抄書嘅，即係我以前呢，就即係而家就上網啦。咁啊，而家以前係抄書，我揾翻以前嘅書。咁原來就話公元4世紀咁原來有個人呢，叫聖尼古拉斯咁似僵屍個名嘅點解？因為上年我哋都係講呢個 topic，我認得呢個名。咁啊應該就係咩啊？中亞細亞咁，但係佢一個喺中亞細亞一個傳說嚟嘅，咁就係原先嗰個人係一個荷蘭人。咁其實點解叫 Santa Claus 就係荷蘭個名譯過嚟，就叫做即係 Santa Claus 咁啊譯過。咁啊即係個故事係咁嚟咯。佢咪成日派禮物㗎？個故事咁樣嘅，佢一個天主教徒，咁啊4世紀應該係啱啱基督教大盛啦，咁啊嗰陣時啱啱就有啲嘅好心嘅天主教徒啦，其中一個，咁啊佢就見到啲窮人好慘，咁就佢咧就有錢咧就分晒俾人，即係好傳説中咩法老王子嗰啲啦，咁就自己身上有嘢俾晒咁樣，咁話説咧佢又見到窮人佢就想派，咁啊其中見到一個咧咩一家好窮嘅女仔喎，好似係傳説啦，就跟住突然間就話啦，就又唔知點俾佢好，咁於是乎咧就傳説中啦，就出現啦，唔知咪就喺個煙通上高諗住咧就掉個呢個金幣落去，又唔小心，一唔小心咧就跌咗落人哋掛嗰隻襪嗰度喎。
嗰個女仔起身咧就見到點無端有金幣，就好開心啊！同人講話我隻襪有個金幣啊咁樣，咁啊好開心啦，咁就傳咗去啦。咁啊由此呢啲人就覺得原來咧之後掛隻襪喺度，可能有即係要炒一炒，咁啊有金幣，咁啊傳出去就有禮物啦。我聽過另外一個版本，咁即係話三姊妹又係住嗰啲有個火爐咁樣嘅旁邊，咁佢哋當其時夜晚呢，就唔知點樣整濕咗隻襪啊，咁佢哋就掛咗啲襪喺個火爐旁邊，就諗住吹乾，因為嗰度有火就易乾啲咁諗。咁好啦，醒咗之後呢，就發覺即係嗰啲襪係真係自己着嗰啲襪嚟嘅，唔係你哋而家見到嘅聖誕襪啦，係啦。咁佢就瞓醒咗之後呢，就發覺有啲黃金喺裏邊添啊，講緊係啦，又係頭先提到嘅聖誕老人係咁樣派禮物派俾佢哋咁樣咯。所以就有呢個聖誕老人呢個傳聞啦，我又唔敢講係傳說啦。咁但係聖誕老人個形象係點樣嚟嘅咧？即係點解會係咪嗰個Santa Claus 係本身一個好似洪師傅咁嘅外形嘅慈祥嘅老人家？所以見過聖誕老人，我估啊，因為今日咧我即係洪師傅叫我嚟咧，即係蹬腳咁我就嘗試我估。其實原先應該係好瘦嘅。同埋咧就唔係特別有鬚嘅，咁但係我諗就係如果見個主教啲衫咧，即係天主教原始啲主教啲衫咧，其實都係一件好長嘅闊袍大袖咁樣，就有頂帽嘅，有頂帽尖嘅，即係類似啲主教咁帽嘅。咁但係最初形象應該係咁樣嘅，咁但係後期點解咁變呢？就係我諗就商業考慮啊，或者突然間係型啲啊、靚啲啊，同埋慢慢叫商業化啦。咁其實而家嗰幾個主色啦，白色、黑色、紅色。其實幾靚嘅，幾和諧啊！有個好另一個 icon 好出名嘅就係乜乜盒，都係咁嘅色嘅，好明顯啦，係咪？乜乜盒都係咁嘅色嘅，即係其實嗰個係褪出嚟好靚嘅嚇，咁啊嗰個畫面就應該係幾得意所以就唔奇怪。同埋我諗啊，冬天啦，加埋冬天就紅色代表熱紅紅啊、火辣辣啊，即係感覺溫暖，開心啲啦。咁紅色主色亦都合理。咁啊，長鬚一般慈祥啊，頭先啊主持人都講話，即好似財神咁樣，好似感覺上呢就係有啲壓到長啊，有啲叫咧可以即係感覺上係好似洪師傅咁樣啦，哇震到窄啊！嗰個體重一定得嘅。其實我都想問翻心理學嘅角度，究竟係咪長鬚呢啲代表有福氣嘅人呢？或者大肚腩係咪特別慈祥嘅咧？即係財神啊、聖誕老人都係咁樣樣嘅形象。如果心理學咧，即係要咁講嘅話咧，就係體型通常連咗啲性格嘅。我哋一般話肥咧代表樂天啦、開心啦、歡愉啦咁樣。咁一般呢個好常識嘅。咁但係譬如瘦啲人咧，通常係可能係文靜啦，感覺上大隻嘅人咧，就通常感覺上係可能火爆啦、充滿力量啦咁樣。咁如果假設揾呢個愉快嘅形象嚟講咧，肥應該係合理嘅，咁啊應該都係比較上係即係近即係嗰個即係而家聖誕老人帶歡樂俾人嗰個形象合理嘅。所以即係大台係嘛，即係某個即係已故嘅人都肥肥地咁樣，哇，即係好開心咁樣一樣意思。所以可能瘦都傳下變肥。因為我知道而家啲人扮聖誕老人咧，甚至嗰啲聖誕老人比賽咧，都係夾硬塞啲棉花，塞到自己係勁肥，明明嗰人好瘦咁樣嚟扮聖誕老人。都係啊！有一年係新年，我見到個財神專登塞好多嘢喺個肚度咯，都要行下會向下跌嘅。咁同埋應該係我覺得咧，肥嘅人咧感覺就富態啲嘅，即係你有多啲嘢可以 sharing 出去。多啲，因為如果你個人瘦，好似自己都唔係好夠飽咁樣咧，就好似冇乜嘢再可以派俾其他人。呢同歷史都有關，我諗同歷史因為點解咧？即係以前肥嘅形象，以前唔係而家嘛，而家就啲人減肥啫。以前你就增肥，即係以前嘅年代通常就唔夠食嘅，肥啊代表一種福氣啦。即係中國係代表福氣，但係西方都差唔多。係，可能啲國王都係勁肥噶嘛。因為肥就代表話即係衣食好，或者突然間食得到，有嘢食先可以肥。以前肥嘅人佔好少數嘅，即係全世界嚟講，即係近年即係個潮流變晒。啲人即係食嘢又有得剩咁解，以前冇嘢食噶嘛，咁所以就一般肥咧個感覺上應該係富有咁解。好似係中國以前啲美女全部都係肥嘅，同埋啲宰相嗰啲全部都係肥噶嘛，總之揸到權嘅人都唔會瘦噶啦。喺呢個年代先興瘦嘅啫，但係都唔主張。但係洪師傅知唔知上學上係咪都係肥嘅人啊？唔係你肥，你就算好似你望落去咧，你覺得佢個人係穩重啊嘛，同埋你即係除咗你話有病啦，你正常嚟講你肥你。同埋有鬚咧，你俾人感覺係一個慈祥嘅長者啊嘛。通常你即係你從面上嚟講，你係咪個人比較嗱？唔係一定，
大多數比較瘦弱啊，即係你會覺得佢比較係咪陰濕？好似刻薄啲咁樣。係啦，咁你肥啊，個人開朗啊，咁你有啲鬚，你望落去，你個感覺會覺得啊呢個人望落去好似一尊佛咁嘅，你會唔會覺得佢係容易可以相處啲咧？啲佛相都係咁嘅樣。嗱，以我所知，面上咧其實有某一啲人係應該留鬚，或者有啲人唔應該留鬚噶嘛，係點樣分別嘅咧？咁其實咧，嗱，你除咗面上有啲就話佢留咗鬚咧，佢可以令你覺得佢穩重啲啫嘛。即係例如我假設啊，我喺一個 department 裏邊，我要管一紮人嘅，咁你可能你個年紀，你讀完書都30歲到啦，但係可能你樓下個個有經驗嘅都40-50歲，咁你係咪留一個鬚，俾人感覺你係好似穩重啲、成熟啲啫嘛？其實可能真係階級嘅問題，而未必係真係個或者個外觀嘅問題咯。外觀明白，即係俾到人嘅感覺嘅問題啦。有信心啲咯。鬚都複雜㗎，即係鬚個文化意思好緊要。以前呢，即係你爸爸未死咧，即係原則上唔可以留鬚㗎。即係如果中國人世界係啊，好多年前已經係㗎。即係中國嘅習俗嚟嘅。即係好簡單，就習俗上，即係習俗上，譬如有啲文化上話咧，即係如果你長輩未過世咧，你留鬚其實係不尊重。即係有啲咁嘅習慣，咁就一定係咧。譬如你長子，你阿爸爸去咗啦，咁你可能就留下低筆鬚，可以即係扮長者啦。咁如果唔係咧，即係有規定嘅。咁以前其實唔係淨中國外國好多地方都咁樣，鬚係代表一個權力象徵。某啲鬚、某啲格局咧，就某啲人先可以咁留。咁所以其實鬚本身都係有啲嘅地位嘅反映嘅，有象徵喺度。咁同埋顏色咧，有啲人即係白色或者黑色咁樣噶嘛，有冇？即係心理學嚟講咧，有冇顏色有冇係唔同？鬚就應該係自然色嚟嘅，係而家先染，即係鬚就好難染嘅。我知，但係俾人嘅印象即係黑色同白色，會唔會俾人印象慈祥啲咧？白色呢個就係我諗文化上嘅差異。而家似你睇京劇咧，京劇本身咧，即係有時咧啲人咧，即係戴一頂帽，今日連隻鬚嘅，咁啊，即係黑鬚就代表咗通常係忠嘅，即係中國就好似白鬚嘅，因為白鬚可能代表老啊，即係咁樣嘅。咁壽星公先係白鬚噶嘛？因為點解白鬚咧就通常係譬如白髮咧喺中國人社會咧，白就代表老噶啦已經。咁啊，通常壽星公啦，除咗如果唔係通常啲黑鬚嘅。即係代表佢有即係可能係精壯啊、強壯咁解，一黑啊嘛，係嘛？所以見到啲大嘅老官咧，即係有條台上啦，揈嚟揈啲都係黑鬚嚟，係即係好重添，仲要係即係嗰個形象係咁樣。但係西方我諗就係又冇乜咁嚴格規定，咁但係我諗留個長度有少少關係嘅。咁長度就咧可能係代表咧，可能係即係某個年紀啦、有地位咧，我又唔使提。其實點解咁講話鬚係代表一個階層咧？因為其實留鬚有時唔方便噶嘛，太長。同埋咧，即係我成日話咧，你即係好污糟邋遢啊，好啊，點都好啦，即係你唔方便。但係咧，譬如如果打你即係鬚好難打你啊，打你好清楚，好有型咁樣，係需要一段時間嘅。冇錢人係做唔到呢樣嘢嘅，所以我成日見啲人咧留鬚，呢個一定係好貪靚，或者係佢好得閒。一留鬚咧係好麻煩嘅嘢。咁係至於流浪漢啲頭髮或者鬚都係一餅餅咁樣噶嘛，即係你好少會梳到整齊咁樣出嚟噶嘛，所以我覺得都係嘅，都要需要時間去打理嘅，同女士嘅頭髮一樣。咁係啦，講完呢個，不如講翻我哋其實今日係直播噶嘛，所以我哋電話熱線咧繼續開放嘅1834997啊。但係我哋今日唔講鬼故啊，所以大家有咩好開心嘅聖誕經歷可以分享，又或者有啲咩城市傳聞諗唔明嘅，又可以問我哋兩位嘉賓。係啦，我哋有另外 Facebook 咧就 facebook.com/ghosthotline997，亦都可以留言嘅。係啦，冇錯，或者有聖誕願望都可以分享下嘅，同我哋盡量幫你諗佢。咁係啦，咁我哋陣間翻嚟啦，繼續我哋今日嘅好報熱線。翻到嚟今晚嘅好報熱線啊 ，Merry Christmas 啊，大家。咁係啦，電話熱線繼續開放嘅1834997，但係今日唔係講鬼故啊，講你有冇啲咩聖誕願望或者有啲咩聖誕開心事可以分享下嘅。我都好唔慣聽到咁歡欣嘅聲音。你見唔到我把聲真係拉高咗？平時唔係咁啊。我知阿洪師傅係問，喂係啊，我有個問題啊，關於鬍鬚啊。頭先阿史 Sir 講開咧，話鬚係代表權力啊，權力。咁佢嗱，好似阿關帝啦。佢叫美艷公啦，嗱喺古時如果佢咁長嘅鬚咧，佢打仗咪好唔方便咯。咁咪即係話作狀咯，佢又即係型啊嘛，點解無端端咧要整乜咁筆鬚咗啦？我都唔使剃鬚啊，我好求其都搞掂你啦。想象下係咪？即係以前啲人咧，嗱有啲職一定唔可以留鬚嘅，譬如我做廚房，你留鬚，你老細都唔得啦，啱唔啱啊？你老細同佢講，即係你點可以留鬚啊？你甩落嚟點算啊？
係咪？即係發菜咯，係啦，咁啊唔可以啦。咁啊通常同埋即係假設我話頭先講過啦，譬如鬚其實好難打理嘅，無論邊部分嘅鬚都好難打理嘅。咁啊假設仲要咧要每日梳啊咁樣，要美艷功咁樣麻煩咯，係咪？其實係真係要收嘅，好似頭髮咁咯。冇錯，我諗啲男士嗰啲留咁長鬚應該都好難打理。嗱，頭先我哋就講到呢個聖誕襪嘅傳說啦，咁 Nico 已經喺度笑，未停過。好啦，我哋而家不如講下聖誕樹啦。咁其實咧，我知道外國嚟講啦，咁就係一棵嘅真嘅聖誕樹係斬咗落嚟，唔係啲蟲喺屋企啊嘛，叫松嘅樹 ，pine tree 嗰啲係咪啊？少少應該係啊，係啦。但係而家就我哋呢邊就冇呢啲咁嘅樹去斬噶嘛，都唔會擺得入同屋啦。即係唔環保咯。講真，你用一個聖誕嘅嘢又抌咗佢咯。係啦，咁啊為咗環保，而家有好多呢啲膠嘅樹，同埋好多唔同顏色啊！而家嚟咗紫色啊、藍色都有喎。你即係唔會見到一棵樹係紫色或者藍色噶嘛？係啦，點解會嚟到而家呢一代係咁多顏色咁繽紛嘅咧？係真係純粹係為咗開心啲啊，定係有啲咩嘅形象代表到咧？我諗就係先講翻樹啊，點解無端綠色就係其實冬青啊嘛，其實冬青嘅意思即係咧就係好嚴冬，特別北歐地方咧都仲可以好青綠，咁就引起就係譬如聖經裏邊講生命樹，代表個生命力嘅象徵，咁啊最初原先版本啦，咁斬落嚟都係綠，即係好綠嘅話咧，人對綠係好鍾情嘅，咁啊見到啲綠色咧就覺得哇幾好喎，即係感覺上咧好有生命力喎，對眼好舒服噶嘛，綠色係。咁同埋咧即係習慣上嗱，咁啊頭先你問就點無端變五顏六色就係當然呢個商業考慮又重要啦，同埋人就好悶嘅，特別近代啲人呢，你望得多同一隻顏色呢，係有少少唔妥㗎。我傳說中呢，啲人講話呢，望住同一個畫面呢，10零秒唔喐呢就會眼瞓㗎啦。即係諗下，突然間望棵樹唔喐喎咁樣，咁啊梗係斬下好啲啦。咁加埋啲叮叮當當梗係好啲啦，係咪？仲有一樣嘢，我諗聖誕樹呢，好少即係突然間屋企冇小朋友嘅人呢，好少擺嘅。唔係喎，我哋好多朋友擺聖誕樹，即係小朋友，仲有小朋友心啦，起碼就，如果唔係即係點解係吸引一啲人，可能係走埋去覺得咧啊，有啲嘢可能係 focus 啦，咁突然間等啲禮物喺下低，好似感覺上咧係幾得意。咁點解無端端掛啲譬如以前就掛糖嘅其實？係糖啊啲士的糖啊嘛，點解咧就係起碼引佢就話啦啊，可能係即係嗱等啦，可能過2日有得食，或者突然間買偷嚟食，哇好過癮咁嘅感覺，即係好溫馨啊嘛。聖誕節就係想你溫馨啊嘛，咁梗係等啲點得揼揼啊，真禮物假禮物，突然間啲糖啊諸如此類咁咪得意咯。咁同埋而家古嚟即係叫五顏六色嘅話咧，加咗啲叫元素就係你望落去咧好似係豐富咗咯。咁同埋我諗從以前嗰個裝修都有少少關係啊。以前裝修係木嘅裝修啦，襯翻個綠色嘅樹哇，即係 perfect。但係而家唔係啊嘛，而家本身都五顏六色嗰啲人，明白等埋落去咪襯咯。呢個得意啲。我想問咧，嗰個聖誕樹上面粒星星咧，會唔會同耶穌出世嗰粒星星有關嘅？我好似有咁，即係我覺得係有咩關聯嘅應該。我記得就有關，即係聽人代表就可能係伯利恆上邊嗰粒星啦。咁啊嗰粒星應該係，我冇記錯都係以前聖誕卡都係咁樣噶。頭先你冇講聖誕卡係嘛？即係我哋太有做聖誕卡咯。即係咁美好嘅回憶。我哋環保唔講聖誕。我哋冇，我哋唔係呢個太美好啊！你唔係咩嘅咩？真係好方便啊！啲 apps 啊又可以 send 所謂聖誕卡，已經畫到好係啦。我以前一直聖誕節成日覺得節油好重要噶，我啲美好回憶。咁但係而家唔使節油噶，係嘛？節油好重要噶，唔係我好重節日嘅人嚟噶。唔係節油啊，佢話節油，即係我譬如我寄去美國，咁一個時間之前一定要寄，如果唔係咧25號就收唔到噶啦。截咗啦，以前就係啦，即係重要新聞嚟啊。係啦，月頭已經要寄噶啦，你去寄呢個地方。如果你嗰日唔之前唔寄咧，咁佢就25號之前收唔到，咁你張聖誕卡就白費噶啦。好似係啊。以前嘅嗰個聖誕卡點無端睇樣嘢咧？通常最經典嘅聖誕卡就係幾棵樹，上高幾粒星。係啊，東嘢啊，有間屋同埋有啲雪，係有啲雪，係啦，我聖誕老人喺度企度咁樣。係啦，咁所以就啱嘅。嗰啲咁嘅星，應該冇估記錯，都應該係嗰粒星啦，係嘛？我諗係啩，即係我覺得我想像好似抬頭望上去就有粒伯利恆之星喺度，就好似象徵咁聖誕節嗰個本意係咁樣噶嘛。仲有一樣嘢㗎，其實即係可能講遠些少啊。其實咧，譬如星星咧，代表另外一樣嘢，譬如回教咧，留意下有月亮。即係有啲人會問，即係會問點無端端揾個月亮代表個即係光明啊，或者突然間咧點解無端揾月亮係或者月亮側邊有粒星嘅代表，即係可能喺宗教咁樣。啲人諗極都諗唔明，啲人唔揾太陽，好簡單，因為月亮出現嘅背景就係黑色，黑色裏邊咧襯出個光明係更加光，星星一樣。
譬如夜晚我哋話咧，星夜就好靚嘅個感覺。因為突然間又黑暗，但又望到星星照住你，太陽太熱烈啦，冇人好地朝頭早望住太陽嘅，望一陣你隻眼就開始壞噶啦。咁於是乎咧，星星代表一樣嘢啦，咁啊加落佢隻眼舌上高咧，應該感覺上係一種希望啊、光明啊，突然間咧帶出嚟個即係持續落去咁解。咁同埋咧，我今日諗起一個聖誕卡嘅笑話添。我話說我講笑話，唔係都唔係笑話。我話說咧，我同事今日講開，佢就話咧，佢細個收咗聖誕卡，咁咧佢個名咧就俾塗改液搽咗嘅。咁佢就手痕啦，走去刮走啲塗改液，就發覺佢個名咧係寫，即係譬如阿 A 寫俾佢個名係本來係 to A 環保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可以好環保嘅，因為聖誕卡通常都冇20幾年咁樣。哦，冇，都有人可以不斷咁長餅係啦，月餅都可以用1年。唔係就淨係轉頭啱攞完之後換。以前咧咁樣。新年啲賀禮得嘅，咩曲奇嗰啲都可以咁樣轉過去。轉嚟轉去嘅，聖誕卡都幾好啊！即係我以前冇諗過咧。唔係，其實我以前細個咧，學校都好期待嘅，個櫃桶係收滿咗聖誕卡噶嘛。你哋係咪噶？我會噶，同埋我會數清楚我20個朋友好 close 嘅，咁我就買20張聖誕卡嘅咧，靚啲嘅。咁我10個唔 close 嘅，就買啲勁平嘅，就俾佢哋。但我永遠都會收到啲唔 expect 佢會俾我嗰啲人嘅。暗戀嚟嘅嗰啲係嘛？我讀女校，sorry。咁啊，更加明顯啦。咁都有機會嘅，都有咩可能嘅。喂，其實史 Sir，我想有個問題咧，點解聖誕節一定食火雞咧？係咯，我唔知喎，我記得就係咧，所謂嘅大件格抵食啊。係有個人吹水同我講啊，我就冇時間，因為其實臨時臨急出嚟啊，冇時間準備啊。我諗估係咧，我記得就好似話係應該係美國某個州，咁好似咧就啲火雞好肉又平，於是乎做 promotion 咁上下咁樣。真係火雞啊！講緊火雞係咪因為大隻，可以成個 family 即係成個家庭，即係你一隻燒雞好細嘅啫嘛，你食10隻咁可能要，咁但係火雞係超大一隻，咁可能10幾個人可以 share 一隻雞，就做個主菜咁樣噶嘛。係咪因為咁咧？即係火雞個體型比較大啲本身。我估記得嗰陣時有個嗰個老師嚟嘅，不過係佢吹水嗰時咁講咯，係啊，都合理嘅你咁講，即係都有邏輯可言。我覺得有啲似中國嘅燒乳豬咁啫嘛，都係咁嘅 size， 係啊，都喜慶節日先食嘅，係咯。同埋你平時唔會無啦啦買一隻乳豬翻嚟食，生日咯又係呢排興，呢排興，咁火雞都係特色之日嚟嘅。我仲想問下大家中唔中意食嗰啲聖誕蛋糕嘅咧？係咪黑色嗰啲 Christmas pudding 啊，即係嗰啲佢哋叫布甸嘅，黑色好似朱古力咁樣，咁入邊有啲乾果。未食過。我個人就好唔識欣賞嘅。通常都唔好食噶，印象中。我唔識欣賞啦。因為咧，其實外國人嘅口味會中意甜啲嘅。咁我都係以前喺加拿大見到嘅時候，好多種類嘅，唔係淨係即係見到乾果。同埋好似有啲陳皮味咁樣嘅，即係佢啲味係怪嘅。嗰啲咁嘅布甸蛋糕咧，我諗係應該係好多年前嗰個時代咧，就冬天就真係有必要咧，即係食啲叫即係補充能量嘅嘢。咁嗰啲同埋應該係僅有嘅物資加埋，即係乾果比較容易儲藏多啲。又可以整蛋糕，你咪買嚿豬肉落去咁樣噶嘛。而家咧，即係幾時都食到乜都食得嚇，咁啊就可能唔介意啦。咁大家。咪都係一個回憶嚟嘅，美好回憶。冇見咗笑到咁樣，因為我諗起腫，你頭先話我擠嚿豬肉落去。好，我哋跟住到聖誕鹿啦，即係咧，其實話說聖誕老人點樣送禮物咧，就係坐住個雪橇啊嘛，係啦，跟住有聖誕就聖誕鹿就拉住佢嘅，同埋聖誕鹿個鼻係咪一定紅啊？係啊，點解咧？應該嗰種叫純鹿。嗰隻鹿本身有鼻真係紅色嘅。我諗唔係，即係我諗其中一隻鹿係紅色，慢慢變咗延伸出嚟啫。應該最初啲鹿咧就係北歐真係揾鹿拉嘅，拉雪車咁樣。咁我諗後來就係因為嗰啲咁嘅即係嗰邊傳咗出嚟嘅話咧，似會形象好啲。但係因為點解其他動物拉咧冇個效果啊？因為譬如你突然間好地地，即係羊啊拉唔到車噶啦，係咪？咁啊，另外馬就好似成日見慣啦咁樣。咁今次揾馬飛天都幾搞笑。
少。即係如果假設揾其他就嗰個形象唔起啊，但係因為北歐原先真係揾純率拉車嘅，咁於是乎呢，似乎傳出嚟就個形象幾出啊，幾突出啊。咁不如即係可能好簡單啫嘛，即係抄嘢或者等全世界流傳啲嘢都咁樣啊嘛。啊覺得幾突出嘅嘢，或者突然間呢望落去又覺得啊幾搶眼，或者突然間感覺效果唔錯，印象幾深刻，咁啊慢慢啲人會傳咯。咁啊，但係紅鼻我真係就唔知係咪嗰種碌係真係紅鼻啊！我啱啱聽過，我唔知你有冇最近睇一單新聞咧，講有一個外國有個女仔出世嘅時候咧，佢個鼻係紅色嘅。真係好似嗰啲鹿仔咁咧，係個鼻頭仲要腫好似腫咗，好似有個好似粒好大粒嘅暗瘡咁樣，即係我形容得衰啲，即係你形容即係紅色。明白。跟住咧，佢就本來咧個醫生就話等佢成長咗之後先幫佢做手術嘅。係一個瘤定係？係一個血管瘤咁樣，但係良性血管瘤嚟嘅，就諗住等佢成熟咗先至做手術嘅。咁但係咧個媽媽咧就覺得個女好冇自信啊，因為成日返學都俾人笑，跟住咧仲要咧每一年咧做嗰啲聖誕嘅 performance 咧，係啦，佢就一定要千叮萬囑個老師，你千祈唔好叫佢做聖誕鹿。所以係啊，所以咧入型入格啦。係啊，咁所以佢就變咗，佢就好快咁，唔知而家啱啱就做咗手術，就得翻個喇仔。咁佢就今年終於都唔使做聖誕鹿啦，就做咗隻貓咁樣咯。即係所以我就記得聖誕鹿個鼻真係紅色嘅。我都係因為呢個新聞我所以諗起咯。係啦，個聖誕鹿個鼻紅色嘅，原來係咁。原來係咁，咁就係雪橇咧。雪橇係咪本身你話北歐嗰啲人坐嗰啲交通工具都係一個雪橇嚟嘅？即係北歐就通常咧，如果假設北極多些少咧，就係純鹿都冇嘅，直情即係有啲係狗啊，即係幫手工作埋啊，轉頭食埋佢都唔頂啊，即係嗰啲咁嘅情況，咁我係拉嘅。咁但係北歐係即係揾，因為其實鹿唔得嘅。碌係喐唔到嘅，碌係即係揾圓形嘅物體碌咧，轉喺度食住佢噶啦。咁其實呢個好常見，所以就一定揾雪橇嗰種形式，好似溜冰鞋咁樣喺雪地上飄啊，行得快啲。咁嗰個形象又係一樣，我覺得個形象好咯。個形象就因為夠即係叫好似好流線型啊，佢話好似係即係通常你見到畫面咁樣嘛。即係如果電視機或者迪士尼嗰畫面啊，諸如此類啊，迪尼啦咁樣一飛咁啊，飛上去上高，好似天上高飛嚟飛去，諸如此類咁樣咯。咦，頭先啦，我哋提過呢個精靈啊，其實你哋大家有冇相信呢樣嘢？即係希望唔好關於鬼嘅嘢啦，咁啊，精鬼係咯，精靈究竟係啲乜嘢嚟嘅？係綠色一隻隻，即係好似人仔咁嘛。大家有冇聽聞過呢個？小矮人噶啦嘛，就係有嗰陣時喺西方傳說咪成日話，而家網上都話有影到嘅，同埋有啲相係拎咗出嚟嘅。當然啦，有好多99% 係假噶啦。網上佢自己已經俾一啲攝影專家睇到上面係做咗手腳噶啦。但係而家傳說中嘅精靈就係金色頭髮啦，有對好似蜻蜓咁嘅翼啦，綠色衫噶嘛。咁其實有一啲係啦，有啲卡通片裏邊呢，佢都係做一啲護守神嘅角色噶嘛。但係你話喺真實個生活，我都未見過。咁啊，當然啦。我成日認佢即係尖鼻啊、尖耳仔啊，幾種係啊嗰啲係。因為咧，譬如咧，因為其實我哋所謂嘅精靈咧，又嚟自幾批嘅傳說嘅，一啲係中歐，有啲係北歐，有啲東歐。幾種精靈嘅傳說，嗰啲傳說就唔同形象嘅。咁頭先嗰種譬如話咧，最典型其中一個世紀最大大話就頭先阿洪師傅講過，咁就有個兩個女仔就話咧影啲相，就前面咧有幾個精靈喺度飛飛下咁樣，咁啊即係仲要堅持好多年啊，好多年就嚟死啦，好似話啦，其實我講大話，做張相係假嘅。咁其實一早啲人都知係假嘅，因為假到好離譜嘅，即係睇嗰張相就知㗎啦。咁但係另外就唔同咯，即係唔同，譬如你見到好多嘅可能卡通片啊、電視，其實都係取材自嗰啲咁嘅傳說啦。咁有啲就好細個，有啲好似人咁樣嘅，有啲就好似外星人咁樣嘅。但係其實嗰精靈係咩？就一個好難歸納嘅。咁因為我嗰時即係同我啲朋友傾過偈，佢喺北歐住過嘅。佢同我講叫佳也，我就話係咪即係超人嗰個咁嘅諸如此類啊？諸如此類咁係唔係佳也係一個神名嚟嘅？叫大地之神。咁佢後邊呢一大串嘅，特別咧係即係好多國家有好多唔同嘅神話，好多名嘅。咁就有啲叫精靈，精靈就一種咧係又唔係神，又唔係鬼，又唔係魔，即係就係總之我哋中國人都冇乜咁嘅詞彙嘅，咁即係叫中文係簡譯上叫精靈咯。咁就係佢話西方就好多唔同嘅名嘅，咁就係因為我哋冇相應嘅詞彙，冇相應嘅咁嘅概念啊。於是乎咧就係籠統啲叫精靈啦，係嘛？咁啊得意啲。咁所以其實嗰啲幾多噶，唔係一種顏色嘅，好多種顏色嘅。嗱咁都聽過樹林裏邊有啲咩樹精、妖精嗰啲唔知咩精，咁唔係同類嚟噶嘛？
唔同，精靈係正面嘅嘢嚟㗎嘛，爭好遠嘅。譬如我哋近啲日本咧，日本咧嗰個對叢林啊、山溪啊裏邊嗰啲嘅，又係叫精靈啦，守護神咧，嗰啲又好複雜嘅。你即係買本咩日本妖怪傳啊，或者日本即係諸如此類咁嘅書仔咧，睇裏邊嗰啲，中國都冇㗎。中國就似佢有啲嘢，譬如中國本《山海經》，《山海經》裏邊咧有類似即係形容佢啲咁嘅古靈精怪嘅嘢，但係佢又唔係叫精靈，叫妖，有時叫做叫妖嘅。係啊，好似有分好多種。譬如河童咁樣，你就冇理由叫做精靈喎，又係應該係妖嚟嘅，係嘛？即係妖怪。冇咁靚。中文好複雜，因為中文我哋有妖魔鬼怪，係呢個分係嘛？神係咪？咁啊仙又唔係神仙妖魔鬼怪，即係齊晒。菩薩同佛啊嘛，佢每一個龜都唔同嘅。係啊，咁啊跟住如果跟住佛教裏邊有阿修羅啊，係啊，再落係嘛？跟住就再數細啲微啲啦，即係好多嘅即係唔同嘅名喎，即係1000幾百個隨時噏得出。如果連埋印度仲複雜，印度就有名嘅神都幾百幾千個。係嘛？咁啊，即係嗰啲又唔可以咁講。我覺得同地方嗰啲色彩同埋地方種諗法好有關係，所以又唔係精靈。個精靈個名係唔清楚，唔知係咩嚟。同埋唔同傳說嘅精靈係咪都會有翼㗎？因為我印象中好似冇翼㗎喎，係嘛？有啲有嘅，即係我諗啊，主要咧，如果假設用真精靈譯名一個咧，即係細個我哋長大咧，通常都有翼㗎。咁我覺得好可愛嘅。通常話叫用呢個字眼，通常又唔會好又唔會即係貶義咯。通常就話係好靚嘅嘢靚嘅傷害人嘅善良嘅，不過只係怕俾人見到嗰種咧。我哋喺畫面上嗰通常叫做精靈，如果唔係通常就可能揾另外啲名叫佢啦，叫妖啊、妖精嗰啲咁樣。你知唔知咧？喺魔界嗰套電影裏邊咧係有精靈㗎？係，但係咩Orlando Bloom 係嗰個咩？好靚仔嘅嗰個演員，成日梳all back 長頭髮嘅。佢有一個特徵咧，係佢唔會污糟㗎。即係無論佢係喺火山裏邊打仗又好，礦場打仗都，佢一啲污都唔會污糟。佢係成個精靈一族咧，嗰個形象都係咁樣嘅。所以我覺得啲精靈通常都係靚嘅。好係啊，好似係精靈多數係清潔啊，負責打理森林啊嗰啲咁嘅工作噶嘛。好啦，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去一隻歌同埋轉頭翻嚟繼續好報意思。翻到嚟第二個鐘頭嘅好報熱線啊 ！Merry Christmas， 大家好，我係 Icy， 我係 Nico， 仲有我哋今日嘅聖誕老人洪師傅。Hello 各位，同埋佢份禮物就係心理學家史提凡，史提凡係啊！電話熱線呢1834997，今日唔聽鬼故，我哋聽啲開心分享啊！係啦，另外 Facebook.com/GhostHotline997都係分享任何嘢嘅。係咁，我想問下大家有咩聖誕願望啊？老土啲都要問一問，問下聖誕老人先啦。好啊，聖誕願望都係老土嘅。啲人話，我就希望世上就冇再有即係飢餓同疾病嘅細路仔咧。即係所有細路仔都幸福快樂嘅。係呢個係真嘅，冇戰爭啦。好偉大啊！呢個夢想。咁阿史 Sir 阿史 Sir， 好啊，都好老土嘅，合家平安啦，身體健康啊，新出入平安啊，新年好啲，一帆風順嗰啲。Nico 咧，我話咩都好啦。好寒啊！呢個係咪咁係嘛？咁有咩好過咩都好啫？心想事成嗰啲 friend 咯。算啦，拜拜你。好，我咧就會第一樣嘢想身邊嘅人開心嘅，同埋第二樣嘢就係我嚟緊考電單車牌，大家小心啲啊！路上路面注意安全。係啊，你希望 pass 啊？做咩佢呆住望住我？我覺得你好勁咯，因為我最近爭一個牌咋，就係電單車牌。好勁啊！佢連拖頭牌都有。唔係我無聊啫，拖頭啫，係啊。唔係我想試下我自己中意揸車嘅，我好中意玩棍波車嘅。咁咧就係試過晒啦。咁啊想揸啲更加大型嘅車，咁問人啲車邊樣最難揸，佢就話拖頭。咁我就試下啦。咁試完之後咧就心喐喐爭一個牌啦，就係電單車啦。我係考校內試嘅。跟住出咗一堂路面，可能我渣啦，平衡力唔好啦，因為似聖誕老人肥得滯啊嘛，一出去就成架車喺公路反啊，砸傷咗隻手同腳啦，係我特別鈍啫，跟住就取消咗唔考啦，校內試考咗噶。好驚喎！你咁樣搞到我，其實我都好鈍噶。唔理唔鈍，你就似聖誕女郎，我就似聖誕老人啫。咦，我有個朋友咧，其實係咩牌都考晒，即係講緊巴士、的士、拖頭。的士旅遊巴，即係總之佢話除咗船牌係冇咯，同埋直升機啊，我都叻，係啦。考咁犀利，咁其實考咁多牌做咩咧？有陣時係興趣啫。
因為你揸架車越大係越難控制噶嘛。好似打機咁樣噶嘛，即係嗰支可以咁講，嗰支波棍係可以非常之難操控啊嘛。以為真係好似打機咁啊！呢球我澄清一次，唔似打機噶，喺路面上面真係要小心噶，係一定唔會似打機啊！好啦，咁不如講翻呢個聖誕節，大家諗住點樣過？工作中度過啦。咁慘啊！好似訪問啲明星咁啊！唔係，即係咁啱啫。因為佢個聖誕嗰個星期啊，假期多咧，咁都要做嘢嘅。阿史 Sir 咧，我就啱啱間屋裝修緊，係咁啊，好多嘢要處理。我冇乜，我年年都唔係好慶祝呢啲日子嘅。你唔記得怕人多嘅，你唔記得咗你搞緊個 party 啊嘛？唔係，唔記得咗。同埋我怕人多咧，同埋通常呢啲日子我哋都出去做嘢噶嘛。係啊，即係呢啲真係揾錢噶嘛。好難得，我哋今年25號，我哋到成班 friend 係啦，覺得自己係窮咗，即係因為你冇嘢做，你先會有時間打 party 噶嘛。其實你應該係唔開心嘅嗰日。即係你平時係平時係我唔係，即係嗰日咁啱啫。同埋今日好開心啊！今日我同阿洪師傅咧出席咗我哋嘅朋友阿卓飛嘅一個燒烤晚會，咁大家都好開心，所以我哋懷住一個好興奮嘅心情。係啦，但係我嘅節目嗰度凍啲啫，去到咁凍，你哋仲去燒嘢食？我哋開頭諗住有個爐啊，會暖啲，做個爐係夜晚，唔係因為夜晚開始啲人走，啲爐熄晒，前面熱，後邊係陰風陣陣。我冇未至於，未至於咁，但係洪師傅都陰風陣陣，你未死過，好凍啫！我就係想講，今日出邊13度啫喎。咁你點過咧？多啲衫，我唔係同你講翻。咁你仲有前後幾日噶嘛？你唔係第一日聖誕節噶嘛？做嘢啊，真係要。咁啊好咯，我呢啲就係冇嘢撈咁，所以先至諗緊有咩做，真係唔開心。唔好玩啦！你嚟緊28號又同我個珠海出 show，唔係，其實我25號之後日日都有嘢做，呃人嘅呢個。24號冇啫，得一日冇嘢。富婆嚟㗎呢個。我並唔係。睇得出，標夠阿洪師傅富太個樣，睇就知我哋冇飯食嗰啲啦。唔會，做咩市場喺度齋笑？唔係啊，好好聽嘛，你講嘢咪笑咯。嗱，不如我哋講翻呢個聖誕禮物，今年最想收到係啲乜嘢咧？我最想收到啊！個女健康啊，呢個最緊要啊。因為佢身體麻麻地，所以我希望身體健康啦。我知洪師傅係咪搞緊個計劃係？係啊，而家喺度幫一個台啦，搞緊1人1聖誕卡啦。咁其實我就嗰陣時呼籲就係話，如果中意聽我嘅節目啦，就送一張聖誕卡俾我。咁就唔係叫你真係寄一張實體嘅聖誕卡嚟我哋公司。咁就係話將你自己。其實幾多錢都得嘅，9蚊又得，10蚊、20蚊又得，咁就捐去你喜歡嘅慈善機構。我哋想透過呢個慈善，你任何一個你自己喜歡啦嘅慈善機構，而去將呢份心意當一張聖誕卡送俾我哋公司。咁而家暫時嚟講，我哋呼籲咗大2個禮拜啦，已經有16張噶。因為有啲聽眾好人噶，佢捐100張啊，即係佢捐去，佢真係好嘢。佢每一個慈善團體捐10張。佢翻去10個慈善團體，其實我喺我心目中咧就唔緊要嘅，捐1張我又咁開心，你捐100張、1萬張我又咁開心，即係我希望喺呢一個聖誕節，大家用一個俾人感覺係大家好個世上係有溫暖嘅，同埋好似今日咁，我哋都有呼籲捐血啦，即係希望大家用一個特別嘅禮物送俾有需要嘅人啦。其實我最想去一啲慈善機構或者老人院啦，或者啲帶到歡樂俾人嘅地方咁樣啦，我就可以做魔術啊！係咪我隻貓貓而家係申請緊做貓義工？哎呀，我想帶埋我啲貓義工㗎，有啦，但係佢要有啲係啦，有啲準則嘅，譬如佢一定要絕咗育啦，一定要成咗年啦，同埋佢要俾佢哋睇過係溫順嘅，即係你知有啲貓貓本身好惡嘅，咁嗰啲就唔 OK。咁我啲好鈍如豬嘅 OK 隻貓，你見過隻貓係好溫順。好似係啊，好似隻狗仔咁樣嘅，溫順過一隻狗仔，我覺得佢即係完全係隻冇脾氣嘅貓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有一個資格成為一個貓醫生。O K 喎，O K 咁因為有啲婆婆公公好中意動物，係啦，摸下啲貓仔啊，傾下偈啊，咁係咯，咁幫到人。咁我隻貓都幫到人啫，係啊，好事啊。O K 喎，係咁，阿史 Sir。福同你差唔多啦，希望阿仔健康啦，開開心心啦。恭喜！我又多樣嘢，啱啱講起貓狗咧，我希望就呢幾日都上到山餵下狗啊！我成日上山餵狗嘅，但係呢幾日都冇。我真係餵啲流浪狗。
同埋我要又好似好唔關事，但我想呼籲下大家呢排天氣凍咧，開車之前記住向一向安啊！係啊，因為有好多貓貓咧會匿埋喺車底或者啲轆嘅入邊咧，咁你一撻行咧，佢唔知佢走唔切咁樣，年年都發生好多件事。所以喺你開車之前咧，其實你只係需要向一向安，或者你拍一拍個車身，佢哋就會知架車要有動靜，佢哋就會走，就唔會留喺嗰啲位度俾你可能唔覺意，即係可能你冇心嘅，當然係大家都冇心咁，但係做多一件事就可以令到個小生命冇咁容易受傷害咯。你講得啱啊！有陣時咧，有啲車用車冚咧，天氣而家咁凍咧，嗰啲尤其是貓貓狗狗啊，佢會孭落你車底，或者死氣喉位咧，因為你一放死氣喉會辣親嘅，如果佢走唔切嘅話，所以大家可以留意多少少啦。因為我喺外國住慣，我淨係知道開車之前要鏟雪啫。唔係你冰啲雪地，我諗佢唔會孭落嚟車底，唔係佢一急凍噶啦。所以我就係香港真係有咁嘅情況。係啊，會㗎。你就算你出街，你譬如頭先我哋放工行出街，好多貓貓都匿喺車底度。所以年年咧好多唔同嘅愛護動物嘅團體都會咁樣呼籲嘅。咁但係我真係唔知有幾多人知咯。但係我唔好揸車，但係我自己會知嘅。我會不斷咁 forward 出去俾人睇。提一提醒大家，即係大家做多少少嘢就得噶啦。其實，講翻禮物啦，你最想收到啲咩啊？我最想收到多啲嘢做啦。你嗰啲全部都係咯。咁收到禮物最好就梗係有啲嘢做。我唔中意收人嘢嘅，即係你知我噶啦。我唔中意人哋佢中意俾嘢人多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我用我嘅勞力去換取啲金錢係最令我快樂嘅事嘅。我自己咧就會用得嘅嘢咯，即係唔會係擺設，好衰啊！咩叫做用得嘅嘢？即係自己用得噶，即係例如擺設，你整個咩紙巾都用得噶，不過你用唔用啫嘛？你啱，咪先有咩唔用得？你啱，我錯，唔好意思啊。好，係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問你中意咩聖誕禮物咧，係好廣泛嘅。我反而想知大家唔中意啲咩聖誕禮物，一定收過啊！交換禮物啊，或者啲屋企人送啊、朋友送咧，硬係有啲禮物係唔啱心水。即係譬如，正如我過年咧就唔中意收到某一個牌子嘅朱古力嘅，但係原來我哋好多朋友都中意食嘅。佢哋話如果我送200粒俾佢，都會照食嘅。咁但係我一見到就擺埋一邊噶啦。即係某一個牌子，大家好中意送嗰啲色嗰啲啦。明白。係啊，即係一定有啲嘢係你唔想收嘅喺啲日子，有冇咧？嗱，我自己講先啦，我自己咧對啲個人用品咧係例如咩啊？例如香水啊，因為我自己我知道啲人好中意儲嘅，咁但係我自己就中意用開1-2隻味，即係除非你咁知我心意到，你知道我中意嗰隻我未試過嘅味啦。咁但係我收翻我收過咁多次都係唔啱心水咁。反而我好中意收香水。我送晒俾你。多謝。今日有聖誕禮物啦，我送晒俾你。我所有嘅香水都係朋友送咯。但係啱，即係你會用嘅全部都。我會啊，我每日都會唔一樣嘅味咯。我咁大個女淨係用2隻香水嘅咋，係冇人想知嘅繼續。我反而覺得咧，頭先你嗰依個話題最難就係送禮物俾人好辛苦咯，好困難。係啊，怕噶，異常困難咧。尤其是生日啊，即係你又話即係有啲人就中意用品，有啲人就話用品唔好送俾我，啲唔係禮物，你叫用品。係有啲人中意食得，有啲人唔中意唔食得噶嘛。有啲人唔中意，即係又唔中意食，有啲人中意擺設。我就係你唔話有啲人唔中意擺設，哇，非常困難，即係要好細心觀察先估到嗰人要乜嘢。咁我成日都鼓勵話啦，不如你帶我去或者話俾你列張單咧，想要乜嘢，唔好要我估。男孩子通常都係咁諗噶，佢哋唔想有錯嗰個過程發生。唔係只係實咗啊嘛，即係因為女仔咧係中意你估啱，咁但係男仔就唔中意估。其實都係嘅，因為例如你首飾嗰啲，我自己會係皮膚敏感嘅。我真係收過之後，我會個樣係其實我戴唔到咯，我唔係唔想戴，我真係會即係會起紅點，我成條頸會係腫噶。係啊，即係純銀先得嗰啲人嚟嘅。係啊，咁大家識聽到啦，原來係純銀定純金啊？純銀純金都得啦，純金都得啊，收到啦。係啦，咁阿洪師傅咧有冇收到啲禮物係？聖誕節啦，我冇乜特別禮物唔中意咯。試過有一次啲聽眾送咗
差唔多15斤燒肉嚟嘅聖誕節。如果有聽開我節目嗰啲咧，我係好中意食燒肉㗎，係要成條食㗎。但係如果佢嗰次就2個人嚟嘅，一人就一齊識嘅，咁我有嘢做緊嘅喺一啲地方，咁佢上嚟就話洪師傅請你食嘢，咁佢擺低15斤燒肉，咁其實我本來好中意嘅。幾多條？我想問15斤啫。佢差唔多2斤一條嘅話，第一就佢對我太好啦。2斤一條，我個口點夾都食唔，唔係我係中意食唔斬嘅。聽講我即係節目嗰啲有嘅，我係好得意嘅，係成條慢慢食㗎，係㗎。但係好似雪條咁喎，你就未知雪條打橫揸食西瓜會好啲，食雪條食嚿燒肉就好高難度啦，係咪先？好難揸㗎，會斷燒肉。但係如果你呢個唔係叫唔中意嘅，即係有啲冇可能啊，破健力士咩？點食15斤燒肉？佢攞過嚟都應該有啲困難嘅。OK 㗎，佢應該攞隻乳豬過嚟，會唔會好過攞15斤燒肉？我後尾就佢送完之後，我話俾你聽，乳豬唔係乳豬好啊嘛，食唔晒拎走啊嘛。係咪？但係只有燒肉就唔得啦。咪燒肉同埋我哋做嘢咧，你冇可能做緊嘢一路對住個客喺度食嚿燒肉噶嘛？都遠啦，都差唔多6-7個鐘頭啦，嚿燒肉已經凍晒啦。咁你又唔好意思俾翻個客。我哋炆涼瓜嗰啲 friend 啊。我未試過，咁啊摸一摸佢凍，咁我哋後尾又派俾啲流浪漢食嘅。即係真係冇可能，咁我係抌啊，食物嚟噶嘛，一條條派俾流浪。唔係啊，即係我哋會走搭的士咧，咁就叫個的士大佬咧兜一兜去即係油麻地附近天橋底咧，咁梗係唔係懟埋去俾佢啦，擺喺度，咁佢瞓醒咪自己食咯。OK 嘅，好過浪費啲食物唔好浪費。其實係啊，上年我啲朋友都係自己買毛氈買嘢食俾啲露宿者咁樣。OK 㗎，但係好似據聞你上年見到份好難忘嘅聖誕禮物啊？係啊，嗱你應該咁問我最唔中意收到啲乜嘢？我會話係糖，點解咧？應該唔知上年定前年啦。咁我自己喺屋企搞咗嗱，其實屋企就唔係好大，但係我唔知點解可以嗰年容納到30人咯，哇！跟住之後咧，成班人有 dress code 嘅紅色，跟住之後我發覺原來影完嗰個大合照就，咦，好似新年咁樣，咁新年着咩色咧？咁真係好似，跟住已經有人着即係紅色類似嗰啲棉衲嗰啲咧，係啦。跟住我哋就有一個抽獎嘅活動，咁就100蚊以上交換禮物啦，真係係啦。咁就其中咧有一個女仔咁就買咗100蚊糖，即係你平時喺街度見到嗰啲一格格仔去夾嗰啲糖啊，可樂糖啊，靚文蟲蟲係啦，佢就買咗100蚊呢啲糖，跟住我哋見到個個都鬧，邊個買糖啊？跟住一路抽嘅時候，我好記得啊！嗰啲好似唔知12號定唔知咩嗰包糖係，跟住我哋因為抽 number 嘅，跟住佢嗌12，跟住好彩唔係我抽到，所以我自從嗰一年之後咧，我真係見到糖我好驚啦，應該咁講，即係見到100蚊嘅糖你好驚。我又想問下阿史 Sir 啦，其實你應該知道點樣揣摩一個人中意咩禮物嘅心理嘅，係咯，你冇理由有頭先個疑問嘅，我聽完之後。咁啊，揣摩複雜嘅，你揣摩就係你識個人，可能你平日行街你見到隻眼望到某啲嘢發光，或者平時知嘅生活習慣，咁嗰啲就好近嘅，好埋身嘅。咁同埋你知道同願意係兩樣嘢嚟噶嘛，花時間花精神係咪？咁突然間你即係舉例子，突然間你想，譬如我揾氹個仔咁樣啊，假設啦，個仔見到佢中意咩，咁啊估到，咁啊好願意，梗係 OK 啦。咁就有時有啲人又即係可能講得唔清楚，要估玩就複雜。譬如我諗一般男仔頭先你講啦，點解會係覺得係唔係好想估咧？因為其實好攰噶。點解咧？特別係估唔中嗰下咧，或頭先即係可能你話我收到份禮物，第一面色一沉，你嗰下傷害咗幾多人啊？即係我覺得係啊，會嘅，係啊，同埋一個滿心歡喜，可能你諗咗好耐，諗住哇幻想緊你收禮物嗰時個樣，跟住突然間話啦，我帶唔到，係啊，哇！即係嗰下就真係傷害性，係真嘅，好 sad 啦，係啊，我記得佢個表情。即係我諗唔係淨係嗰次咯，影響連續幾次佢都唔敢送嘢俾人咯。喂，我嗱有2位男士喺度，我想問下，其實男士係咪淨係中意收電器，即係電子儀器、電子產品啊、電話啊，或者唔知啲係咯即係電子 accessory 啊，同埋啲乜嘢咧？我真係諗唔到。係咯，思 Sir 啦。我懷疑男人唔係中意收，佢中意擁有，但係唔係收啊，收就唔係佢揀嘅。即係我諗男人中意揀喎又。我懷疑係咁樣。我淨係知冇男孩子中意收頸巾嘅啫。即係其實佢得一條頸嘅，因為佢哋唔可以年收嘅，係啦，即係年少嘅時候嘛。但係而家
我淨係聽過一半，我放棄咗。係啦，聽過啲朋友就話，其實佢哋冇乜男仔中意戴頸巾，基本上。阿洪師傅知道自己有幾多？喂，頭先戴咗啦。但係太太織嘅。唔係嗰條街買。唔係咯，咁其實織嗰個同埋戴嗰個都麻煩咯，我發覺，所以大家都唔好織。所以男仔我反而覺得難啲，女仔我送禮物俾你，我覺得易好多。唔係噶，我唔易噶，我都係送收現金嗰啲 friend 嚟，最中意就係，我真係好老實啊。即係我自己中意買咩買咩，你知。到時我哋嗰晚個 party 就100蚊現金抽咁啊，係啦，冇錯，我係最中意嘅呢啲環節。好啦，我哋去一去廣告，轉頭翻嚟繼續好報熱線。好，翻到嚟最後一節嘅好報熱線啦，直播室有我 Nico 啦 ，Icy 同埋我哋兩位嘉賓洪師傅啦，同埋阿史 Sir 喺度嘅。係咁，我哋頭先咧好開心啊！今日個愉快嘅聖誕氣氛係完全有。好，咁我哋 last 一節啦，我哋終於要選出我哋最唔中意收嘅聖誕禮物係咩啦？不如我哋數啲 category 出嚟睇下有啲咩中意同唔中意啦。好，第一樣嘢電器。嗱，大小電器，咁你送部 plasma 俾我，梗係中意啦。但係如果我送個燙斗俾你咧，就算係舊式燙斗，你一開哇冇蒸汽嗰啲。咁麻麻地，仲要多，第一係多士爐，仲要淨係得單面多士爐，冇得校段數嗰啲。我唔食多士嘅。係啦，即總有啲嘢係唔中意嘅，電器都唔係個個都中意嘅應該。但係電器整體上都 OK 嘅，我覺得轉送機會都應該。你可以轉送俾啲，送俾老人院啊嗰啲。唔係佢哋年輕就唔係好啱呢啲嘅，有家庭嗰啲就啱啲啦。我啱㗎 ，OK 嘅。我如果多士爐，如果你送個1萬蚊電飯煲俾我係 OK 嘅。有電飯煲1萬蚊㗎？有啊，新出㗎，啲飯特別靚。我食過係 OK 就好食，我齋食過係啊。做嘢啲米㗎係嘛？唔係，係嗰個唔好講呢啲嘅，即係送俾我先算。我話俾你聽。好，跟第二咧就係食物啦。係頭先佢講嗰啲糖啦，唔計糖，有冇啲咩食物你覺得收咗係OK 嘅，或者收到係唔 OK 嘅食物？跟燒肉咪唔 OK 咯。其實我真係咩食物我都唔 OK 喎。送翻上年啲月餅俾我，即係除非可能日本嗰啲唔知咩餅嗰啲，我好中意嘅。我諗如果日本士多啤梨嗰啲我會 OK。OK 嗰啲 OK，即係超級好食，但係貴到自己唔使買嗰啲咪 OK 咯。唔係個量係好緊要嘅，你通常咧任何咧食物係俾少量我都 OK 嘅，你唔好突然間咧好大量一定唔 OK 嘅，係乜食物都唔 OK。我啱啱咪去完馬來西亞嘅，你咪叫我買肉骨茶嘅，我諗咗好耐，淨係得個料嘅啫，你要翻去煲嘅。唔係就係個料咯，跟住之後我放棄咗，因為我諗住一 pack 買幾個，咁我哋幾個女仔可以。咁咪就係聖誕 party 去煲咯。你唔早講，我又覺得你唔諗到嘅咩？你知唔知 Nico？我去馬來西亞之前，我真係呢個。我要喇沙同埋佢 send 咗碗麵俾我，佢話呢個我要呢碗麵做手信啊！有喇沙嘅公仔麵㗎嗰邊。你唔早講，但係你嗰碗嘢係熱辣辣紅晒咁啊！你明唔明啊？肉骨茶就有料買翻嚟嘅，呢個真係。喇沙都有料買翻嚟㗎，自己買緊煮啫嘛。我呆咗啊！唉，蠢啊！好就唔係有咩食物係食物係大，即係數量多啦。總之短期內食唔晒嘅嘢就唔 OK 啦。即係都係嗰啲曲奇嘅。其實我覺得新年禮品永遠收嗰啲糖果同埋餅啊，你蛋卷咯。其實你蛋卷都 OK 喎，我短期內 KO 佢嘅可以。我蛋卷我係好中意食蛋卷嘅。外國嘅時候對住部電腦喺度煲緊劇集嘅時候，我就會食咯，吸塵機咁樣。係啊，有咩食物其實你哋會係真係好唔中意收到咧？月餅，月餅睇下，好似阿司徒話齋啦，個量唔多 OK 咯，即係你食一契啊，你一次過食4個。即係淺嘗可以搞得掂嘅，因為有啲人係例如我唔食好鹹或者好甜嘅嘢咁。好咯，係啊，咁有啲一定有啲唔中意嘅。我優良傳統嘅食物通常少量實食嘅。瓜子啊！我屋企好多都係朋友送，跟住之後就擺到過期都未食。我試過喺屋企攞咗一樣嘢出嚟，3年前嗰個過期日嘅，係啊，都係唔知咩禮物咁樣。係啊，都唔記得咗。好，跟住第三就係擺設啦。嗱，我個人咧係好唔中意啲舊式嘅相架嘅，即係我意思新式嘅意思就係嗰啲電子嗰啲係啦，但係舊式嗰啲相架咧，我真係唔 OK 嘅。好古典噶喎，我中意啊！但係你又要 print 張相出嚟啦，
即係你有幾可反偏而中意真係一張相多過而家你喺電腦睇嘅，實物係開心啲嘅。但我唔知啊。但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女仔啊，中意擺佢啲好靚嘅相啊，一幅一幅咁擺落，擺啲好古舊啊、好懷舊嘅相架添。原來你唔中意㗎？唔中意，我覺得冇乜變化，唔知即係嚟去都係嗰張相。因為我收到好多。哇！你想嗰啲相變化變靈異嘢㗎咯？靈異照片，唔係即係佢唔會即係佢擺永遠都係嗰一張就嗰一張。我中意即係如果你擺電子，都係可以自己 slide show 咁樣。擺人哋，擺人哋啲相喺度啊嘛！我對住個仔咪開得咯。佢會有啊嘛。對住啲貓，但係我屋企已經有啲貓，我唔使再對住張相㗎咯。啲貓都因為我成日都收到 fans set 即係俾我嗰啲相，影完佢哋會曬完之後一沓俾我。咁我冇嘛。我下次幫你影，我曬埋俾你，放心。我唔要。好係啦，嗱相架之外咧，咩紙鎮嘅？我記得細個有一段時間，有啲人好中意送紙鎮，即係開信刀啊、紙鎮啊，有支筆插喺度，舊石嗰啲咧。哎呀，我覺得我通常大班用喎。我最唔中意係收到 memo pack，跟住仲有個左嗰啲嘅插筆啊。係就紙鎮，如果咪就紙鎮咯，即係基本上係一個紙鎮嘅類似嘅物體咯。我屋企揾到有好似紙黏土嘅東西，跟住我問屋企人，我話呢個咩嚟？佢話紙鎮，即係重嘅，真係即係震到紙，但係佢個樣又好唔美觀，即係正方形，但係中間凹咗少少。女仔會收呢啲噶嘛？唔係通常女仔買俾男仔咁呢啲。唔係啊，小學或者係中學嗰啲年代，啲人送係送啲咁嘢噶嘛。我咁富有嘅。一係就送嗰啲月曆啊、年曆，嗰年就一定要抌嗰啲。完全唔知我係做乜，嗰啲真係唔好送俾我。好完，好第四就係現金啦，係你最中意嘅嘢，冇錯。唔係，我覺得最實際嘅，即係我唔係要心思啊，真係。我寧願收現金好過收一樣我唔中意嘅嘢。反而我如果我買禮物，唔係如果送禮物嗰樣嘢咧，我會心思行頭嘅，我寧願中意自己整嘅，係我送 DIY 一啲 OK 嘅皮具。即係自己去係啦，咁犀利係啊，係，但係你收唔或者頸巾啊，要整嘅嘢或者一個波可能唔係送我又好有心思嘅，但係通常你收咗咁多年都係唔好嘅時候，你就寧願收現金。我試過係剪片咯，剪咗一段嘅可能相啊 video 啊，跟住整晒字咁當係一個禮物咯。我試過影一輯相咯。咩叫影一輯？即係我自己做 stylist， 自己影一輯相咯，叫我送俾自己，咪送俾呢個人。咁但係最後係送唔出嘅嗰張相算啦，咁樣，所以我就永遠都唔會再做啦，又係嗰句。現金咧，大家有啲咩意見啊？我就唔送現金嘅，我啲係易退，即係叫咧送禮券，唔係啦禮券，但係咧就唔係一般都要行到好遠啊，行到好遠。行到好遠，即係超級市場現金券嗰啲啊，類似我哋銀行打仗都得嘅，去飲嗰啲咧都得嘅，即係爭少少嘅現金。旅行支票嗰啲類似嗰啲啦，現金就真係唔好，我覺得。即係好似利是咯，因為擠喺個利是封裏邊。咁咪真係現金有咩分別啫？靚啲嘛，即係夾喺聖誕卡度咧一樣啫嘛。好個人用品啊，即係嗰啲貼身嘅。例如內衣褲啊，或者係啲性感嗰隻係嘛？係啊，唔會送正常，通常呢啲位都多數我係整蠱朋友生日嗰啲，我先會送呢啲啊。唔係而家唔知道聖誕禮物啲人真係咩都夠膽死嘅，我覺得。即係咩都咁啫，即係譬如送啲貼身用品啊，即係送襪啊、手套，或者啲總之係好貼身，你自己都唔敢買嗰啲用品，可能我就會送俾你咁。我好想知道係咩？你肯定有樣嘢喺個腦裏邊。自己諗啊！即係嗰啲你就會，即係我唔知你未見過咩？我真係好怕嗰啲 Christmas party 咧，千奇百怪嗰啲嘢，即係送完我唔知俾咩表情，即係收咗我唔知俾咩表情佢嗰啲嘅。即係我都好古怪個人物品，有冇收到啲個人物品係，但係實用嘅其實係，不過你唔收個人物品一定實用噶啦，係咯，係咪啊？底衫咯，真係着即係羊毛嗰啲，我唔係普通底衫背心都着得嘅，但係收過未啊？未真係未。唔係我哋個年代唔同你哋個年代啊嘛，我哋個年代好簡單嘅，就送咗聖誕卡就算噶啦。唔係 party 送俾人嗰時候玩嘅啫，通常都係諗住咧，拆，都係即場拆噶啦禮物，點會？跟住擺上身噶嘛，仲要通常都。即係通常係玩嘅啫，玩下啫嗰啲。咁嗰啲就純粹嗰刻已經完成任務啦，唔係諗住佢用啦。係咪？好咁一啲 handmade 嘅
小手工啊，係咪小禮物啊？即係例如係咩皮具嗰啲係啊，頸巾啊，帽係咯，即係皮頸巾。唔係冷頸巾、冷頸巾、冷帽，即係自己勾嗰啲。咁然後或者皮嘅可能卡片套啊嗰啲咁嘅嘢，覺得 O K 嘅，我覺得。我覺得男仔用皮嘅皮具，我覺得 O K 喎，有其實有自己整。係啊 OK 嘅，有啲男仔啊，呢個我哋覺得男仔 OK，但係男仔師傅望住我哋喎，係咧，唔係我哋未收過啊嘛。咁如果有人送啲親手整嘅皮具俾你咧，幫我太太嘅。我有太太嘅，我咪俾翻佢咯。啊，如果你太太送俾你咧，即係你會唔會特別窩心咧？我諗佢唔會啦，所以唔窩心。否定咗呢個可能性。好，咁阿史 Sir 咧，我跟我同師傅答。好嗱，最後一樣咧就我個人最唔中意噶啦，寵物係啊，我成日例如兔年呢啲人會買隻兔仔俾啲小朋友係玩嘅，係馬年係即係 for example 啦，係玩嘅，唔係養嘅，喺度寫咩？即係我覺得太寵物玩一玩就真係新寵物永遠都唔係禮物嚟嘅，係唔好話玩一玩，你寵物長久性咁。同埋男女朋友有陣時冇即係覺得送一隻狗或者貓定情信物咁樣，但係真係要去自己揀咯，唔係話諗住我睇得中你就未必啱。明明我想養貓，你買隻狗俾我，咁我點算咧？咁樣橫掂都你有幾人指住我自己，我唔講。跟係啦，就係咁啦。咁好啦，嗱，我哋而家有電器、食物、擺設、錢、個人用品，即係貼身用品啦，嗰啲handmade 嘅嘢啦，同埋寵物。啊，我就一定話寵物噶啦，我最唔中意。我都係食物，即係寵物都係啦。不如你揀咗我揀第二樣啦，食物咯。洪師傅咧，冇乜喎。咩都啱。如果你俾我都係贊成唔好揀寵物咯。但係你揀咗冇啦？唔係，咁你可以照揀啊。好，全部人都揀寵物啫嘛，跟住。係啊，咁咪其實寵物都係嗰句咯，唔好一時衝動去養咯。係，即係你會即係糟蹋咗一條生命咯。直情唔係唔中意，直情憎。我聽到已經嬲啦，係咪？咁啊我依家設咗，我有一類唔知係咪叫用品啊？杯咯，我收咗太多杯啦。杯係啊，我成收好多杯嘅，我唔知點得好。因為每日換一隻都唔得。我連畢業咧，佢都有個杯，跟住刻晒我哋嗰年畢業嘅名上去。咁我心諗掉又唔係，用又唔係，咁打爛又係咯，又即係呢啲有啲紀念性嘅嘢，咁又唔知做咩咁樣咯。唔係嗰啲人好中意儲呢啲嘢，咁好亞位啊，其實係啊，杯又好亞位啊，而有耳仔嗰隻喎，仲要係，除非你係即係好似酒杯嗰啲咁樣，可以動起嗰隻嗰啲咩啊？紅酒杯嗰啲啊？唔係搭得起啊，anyways， 茶杯啊，你諗住中國茶冇耳仔嘅杯。通常送親嘅杯咧，通常都係有耳仔啦，同埋有一定大厚度啦，係啦，又唔會搭得起，有幅相咯，或者一個名嗰啲啦。咁嗰啲又都望住，即係見到已經覺得個樣唔知點做好啊。嗱，咁Facebook 嗰度咧，你哋都可以分享下你哋最中意或者最唔中意嘅禮物。可能你諗到嘅未必係我哋呢度講到嘅。你講出嚟，我絕對唔會送俾你嗰樣嘢。我想睇下有冇啲新奇特別嘅。係啦，或者你諗到突然間好似啲杯咁啊，係，即係大家都唔記得咗，但係大家都唔係好中意收杯。我發覺，喂，不如講翻呢個，喂，有冇諗過點解呢個聖誕節會一個西方節日啦？點解會喺呢個亞洲國家咁流行呢？思想呢啲，呢個就通常就係講呢個資本主義啦，呢個成個社會嗰個即係全球化啦，好明顯啦。即係其實就唔係淨係聖誕節，我諗所有節日都係咁樣嘅。最典型就係日本嘅白色情人節啦。咁譬如就可以做生意嘅，咁做啲節日出嚟做生意嘅，咁啊又有人即係可能透過嗰個機會可以做少少表達心意啊，即係做少少即係可能係即係大家開心嘅嘢，總之係咁我諗就好快盛行嘅，通常都係。但聖誕節更加明顯啦，因為基督教啦。後邊即係後邊嗰個推咁啊，更加明顯啦。因為宗教即係都推行得，可能呢幾個世紀推行得比較快咧，喺亞洲地方。
所以都多啲人去接受呢樣嘢。我諗其實就唔係淨係咁講，當然啱啦。咁就實際上就係因為其實成個西方文化係進入亞洲噶嘛。咁實際上，譬如特別由日本開始啦，主要係日本帶動都幾緊要。譬如我哋成日話，即係我哋食啲麵包咧，其實就唔係西方麵包嚟嘅，係日本改良嗰個麵包，諸如此類。咁啊，日本人好好嘅，即係即係叫改良咗西方某啲傳統，跟住就開始向外推噶啦。佢有段階段佢好強盛噶嘛。咁佢透過佢咧就即係間接又好啊，即係推銷咗好多美國啊，特別係美國啦，或者突然間係歐洲某啲嘅一啲嘅做法，咁就慢慢去接受咗，咁啊會習慣嘅啦，咁變成一種消費，同埋我覺得就係一定要做啲嘢嘅。咁啊，另外譬如你其實讀書更加明顯啦，每年做嗰個耶穌出世咧，即係好難頂嘅其實，咁但係佢都做喎。咁做完之後呢，嗰個意義覺得就話咩送暖日子啊、普天同慶啊，啲歌就好似咩報佳音，我細細嗰陣時覺得報佳音呢好神聖啊，覺得報佳音咁犀利咁樣，我好想去啊。咁啊後來先發現你原來年都做嘅。我細個都有同媽咪去教堂望彌撒㗎，我冇喎。即係聖誕前，個氣氛應該幾好嘅。係啊，外國嘅氣氛應該係好嘅。因為其實傳過嚟都幾緊要㗎。如果假設你讀幼稚園開始咧，即係其實係大 show 嚟嘅。聖誕節係每年都大 show 嚟嘅，即係小朋友覺得，突然間呢，啱啱入學，你想象入學，家長就知㗎啦。即係一入家長，你就知道嗰兩年就等同佢講話啦。我哋聽日呢，或者下禮拜呢，就有個聖誕 party，咁你小朋友準備下㗎喎。因為我即係正月同即係其他好多嘅節係差唔多㗎，譬如同萬聖節係差唔多咁樣，就好早時話叫你化妝啊、扮啊，好大件事㗎，有敲門有糖食咁樣。到聖誕節另一個更大，因為仲耐啊嘛放假，咁跟住就話啦，哇好好㗎，諸如此類咁樣一樣啦。咁慢慢咧形成一種咧，哇好重要嘅呢節日，要做啲嘢㗎。咁做啲嘢喺現代世界資本主義可以做咩做啊？消費啦，消費又可以推銷呢樣嘢。同埋。我想講咧，外國咧反而冇乜呢個聖誕氣氛嘅。哦，係㗎，即係落雪同埋或者落雨咯。咁同埋條街係好凍同好靜嘅，多數啲人喺屋企慶祝㗎嘛，因為係啊，冇香港嗰啲，你會係喺條街度，你會見到人哋唱歌㗎嘛，咁啊。會係過度宣傳嘅後果咧？冇噶，即係冇咁多燈飾睇噶嘛，應該冇噶，係啊。我反而冇燈飾，同埋好快即係啲鋪頭收晒工噶啦。哦，即係冇咁熱鬧嘅，反而冇噶，係啊，條街就冇咁熱鬧，即係可能屋企裏邊熱鬧咯。好，我哋今日嘅好報熱線嘅時間差唔多，下個星期都仲係好報熱線，係啊，諗起都開心。好，我哋下個禮拜再見。今日唔該晒兩位嘉賓，包括係阿洪師傅啦，同埋阿史 Sir 先。唔好客氣，唔好客氣，多謝晒，多謝晒 ，Thank you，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